嚟見到我同阿孫啊 Andy 啊呢度波波都覺得係抗世奇緣，應該係準備執笠㗎啦，3個將自己愛到一個波波。我先你哋咪一波波佢應該你未到嘅，我禮拜六打比賽啦。我邊日做咩啊？我今日即係比賽都就係想立聽歌中嗰個得啫，嗰個打晏晝係好。我諗做因為我有你唔係我禮拜幾可以啊？冇逼過去，邊個機會俾你起手啊？我實冇逼㗎，啲仔用逼打㗎。係啊，跟住喺度逼打咧，變咗熱話咁樣，一打逼啊，唔係喎，我係講。哇！我唔驚佢咁反應。哇！學生啊，反而驚佢咁逼就係。幾多人？你排咗？我哋夾咗啦。有啊，已經排。咁我就喺度我啲夾咗啦。幾分啫咩？你咁低分嘅咩面？嚇？20幾分嚟㗎？如果評分比例公平，你諗下啦，阿哥係5米，阿哥係5米，26分啊！呢個呢條單打打咁快嘅，係啊，2堅啊，呢啲有機會甩，揀到有冇得揀咯喎？呢啲有機會甩招喎，佢上次我打過3日啊，俾人啊，但係即係揀掂咗呢兩次係啊，好似唔係升啊，呢啲都點過咗不過佢就好正。嗰啲典型打比賽嗰啲心態係好糾正。食飽咯。28兩萬啊！我話食咩嘛？我哋知嘅。
係啊，胡碌啊，胡碌啊，係而家嚟就胡啊。